Hello，我係阿寶，我係 Cass。咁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咗量子催眠嘅流程啦，同埋量子催眠嘅過程有咩問題可以問啦，同埋都輕輕講咗我哋點樣認識到量子催眠呢樣嘢。咁今集咧我哋就會想講下量子催眠嘅少少 history 啦，同埋我哋點解會學呢樣嘢，係嘛？有關歷史嘅部分咧，我就交俾阿寶同大家講解啦。好少少嘅啫，其實少少，因為呢套方法其實距離我哋而家咧又唔係話好耐之前出現嘅，咁就大概係1960至1970年代嘅時候，咁有一位女士啦，叫 Doris Cannon 啦，咁本身咧佢係自學催眠嘅，咁咧學咗之後，佢本身咧都係處理一啲好 general 嘅問題，咁當時嘅催眠其實都係好 focus 啲成癮症嘅，譬如戒煙啊、減重啊、焦慮啊，咁同我哋而家個年代有啲唔同啦，即係我哋而家就好了解好多問題係情緒引起，咁我哋就直接處理個情緒。以前就唔係，以前係比較多處理成癮症、煙癮、酒、減重咯，同埋美國啊嘛，因為美國好多比較過重嘅人。去到後期咧，佢大約係1969年左右啦，咁佢老公咧就因為發生咗一個車禍，咁咧而需要截肢。咁本身佢老公係一個海軍嚟嘅，都因為咁樣咧，其實佢嗰個成個家庭嘅生活係嚴重受到影響啦，因為嗰個生計問題。咁而佢老公又好痛苦，咁 Doris Cannon 咧就用好多催眠嘅方法係幫佢老公，希望可以減輕佢嘅痛苦啊，或者幫佢快啲康復之類啦。咁亦都係同年或者係1969至到1970年呢段時間咧，佢亦都開始執業，係好廣泛咁去周圍接唔同嘅催眠 case。咁喺佢開始做催眠治療呢一個過程咧，佢就慢慢越嚟越接觸得多前世催眠嘅個案，即係佢用一般催眠嘅方式，咁就慢慢接觸咗好多前世催眠嘅個案。佢第一個有接觸到前世催眠嘅 case， 其實係幫人處理焦慮嘅問題嘅。咁咧之後越嚟越多呢啲個案出現啦，咁佢就慢慢修正，亦都改良佢嘅方法，慢慢繼續累積咗好多個案之後咧，去到2000年咧，佢就正式命名呢一個方法做 Quantum Healing Hypnosis Technique， 咁就係我哋簡稱 QHHT 啦，即係量子催眠啊。咁所以成套系統就係咁樣誕生咗。我哋都係2000年後期先接觸到呢套方法，係咯。係我接觸，我上集有講過啦。點解接觸到咧？就係因為喺某次嘅Akashic Record 嘅 reading 裏邊得到呢個資訊啦。咁其實我都唔係話即係雖然我都係噶啦。如果我唔信嘅話，我就唔會問嘅。問咗我就會做嘅。咁但係譬如我報咗個 course 之後咧，咁我再開始了解，我係透過啲咩了解呢套量子催眠？我係透過 Doris Cannon 嘅書，佢有好多本著作，同埋嗰啲著作嘅 topics 咧係合乎我嘅喜好，即係譬如我喜歡嗰啲外星人啊、古文明啊、嗰啲生死即係死亡之後嘅旅程啊咁樣嗰啲。跟住我其實都睇咗幾本佢嘅書嘅，咁所以我對於佢嗰套方式，即係我係用呢一個形式去了解 QHT 嘅咯。我自己就都本身係好多問題，即係先至會踏上身心靈療愈嘅路啦。咁我都係大概10年度，咁有好多半年裏邊咧，我婆婆、爸爸同埋家姐都過咗身，咁就因為咁咧，我屋企即係我媽咪同我都有抑鬱啦。咁於是乎，其實係嗰幾年一直都唔好嘅，直至到2017年啦，咁我開始學催眠治療啦。起初我學咧係諗住幫自己同幫媽咪嘅，咁諗住解決自己嘅心結同問題，因為都發覺可能情緒嘅問題最好係情緒入手啦，咁就直接去處理個情緒啦。咁跟住係啦，17年就學咗催眠，18年咧就考咗 yoga 嘅牌啦，咁然後再之後咧就係量子催眠啦。咁我接觸嘅時候咧，就係因為我自己都聽好多網台，咁就聽到好多關於 Doris Cannon
嗰啲催眠治療嘅個案，咁例如有啲讀書會嗰啲啦，咁我就係聽嗰啲有聲書咁就了解咗佢，咁然後咁啱嘅 cast 就係上集都有講，咁啱你去學啊嘛，跟住我就話正喎，我都一齊學咁樣，咁就一齊學咗呢樣嘢。係啊，其實有憧憬嘅，即係會唔會去到自己幫人做嘅時候，又會好似 Canon 咁樣攞到啲外星資訊啊、古文明消息啊咁樣，但係其實即係一路做落去啦，發現其實我自己本身冇太熱衷去做呢樣嘢，因為做 section 嘅時候都係 focus 翻個 client 嘅。我哋或者講係因為 Doris Cannon 咧有某一啲著作咧係好 focus summarize 翻一啲古文明嘅 findings 出嚟嘅，就係催眠個案揾到原來佢係亞特蘭提斯嘅人啦嗰啲個案，咁佢就將呢啲個案集結整一本書，所以咧令人會諗係咪我都有機會睇到呢啲嘢咁？係咯，有冇機會問到咧？不過當然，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咧，都係首先推介你哋去睇翻 Canon 嘅書嘅，或者揾我哋直接試下做一次，係可以嘅，其實係可以嘅。如果你真係有呢類嘅問題咧，即係其實係睇下 High Self 答唔答嘅，乜嘢都問得嘅，認真地。係冇錯，可以。又講下其實我哋上堂嘅過程咧，咁啊 Doris Cannon 都有講嘅。其實咧，絕大部分嘅 case 嗰啲前世催眠嘅個案咧，都係非常平常嘅日常嚟嘅。係，即係其實咁我哋做嘅 case 都係啦。當然我都有接觸到好多唔一樣嘅前世，譬如我有接觸過係動物嘅，咁我有嘅 case 大概係試過有魚啦、狼啦、魔鬼魚啦、鯊魚啦，好多魚。係人類當然有啦，咁人類就有唔同國籍嘅人類啦。譬如嗰啲係咪叫中古世紀啊？或者係工業革命時候嘅人又有啊，歐洲嗰邊啊，英國嗰邊啊，係啦，即係佢明明都係 Asian 嚟嘅今世，咁但係前世就係外國人。咁如果你話外星人嘅個案咧，我都係有催眠接觸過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一定話，即係點樣講？我哋以為個 timeline 就係咪比較文明、比較先進嘅咧，就一定係喺我哋嘅將來，而唔係喺我哋嘅前世咧，又未必㗎喎。有啲情況就係佢前世就係外星人，佢明明係比較高文明、高智慧咁樣，但係個 timeline 咧未必係我哋幻想像嘅咁。你接觸動物、昆蟲我都接觸過嘅，係有昆蟲，亦都係有行星啊，或者一啲非人類嘅物種都有嘅。咁所以就千奇百怪，未必真係去到一個我哋人類即係普遍人所認知嘅前世咯，未必係。我都有接觸過一個，你講起非人類咧，我都有接觸過一個係應該唔係我哋呢個 dimension。佢係一種生物，但係佢係同個星球共生，有感應。個星球毀滅咧，佢都會毀滅嘅一種生物，唔係我哋常識範圍裏邊認知到嘅嘢，係好得意嘅，真係幾得意。係咁，我覺得都係好似對應翻上一集咁樣講啦。其實就係睇你當時當刻帶嚟嘅問題，同埋你當時嘅情緒、你嘅性格，你個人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坐標去揾翻對應嘅嗰個前世咯。咁所以其實喺我嘅 client 裏邊咧，有一啲 client 咧係唔止嚟做一次嘅，即係可能佢嚟做咗好幾次，咁佢每次帶嚟嘅問題都唔同咧，咁佢係會睇到唔同嘅前世。其實呢件事好浪漫嘅，即係大家喺呢個時空之中咧，喺呢一個 moment 相遇咧，我覺得係冥冥之中有所安排嘅。係啊，所以就睇下會唔會同大家有個浪漫嘅時刻㗎嘛。係揾我哋係嘛？揾我哋嘗試一下呢個同
點樣講啊？呢個係同你累生累世嘅一個 me time 喎。你一講好浪漫，我都覺得幾浪漫。其實係噶喎，咁點解一定要譬如安排咗嗰日，又或者係即係嗰個時間，或者係嗰個療癒師或者嗰個 client 係啦，發生咗一個共同去 experience 一個叫超自然啊，超自然嘅一個旅程啦。我有時咧會解釋俾啲 client 聽咧，就好似你現世玩緊而家呢一世呢個 game，然後你突然間有個秘技，你可以 unlock 到你一本秘技書咁樣。啊，你講呢樣嘢咧，就會牽涉到咧，究竟潛意識或者 high self 可以做一啲點樣類型嘅療癒？我哋會喺下一集講嘅，今集唔講住。係啊，同埋啱啱講起啲 case 咧，我都仲有好多好多 case 可以講，就係譬如啱啱都講漏咗，我有遇過猩猩咯，前世係猩猩，同埋前世係人類，不過佢係弱智人士，呢個超難做，係因為佢真係變翻當時智力受損，好難回答你問題嘅個狀態咯，入翻個狀態。係呢啲有機會都可以再，我覺得我哋應該係可以開啲集數咧，講下呢啲奇難雜症或者有趣 case。係你嗰隻我未遇過，即係去即係一個弱智人士啊嘛，係嘛？嗰隻 case 我未遇過嘅，但係咧唔少咧都係講話我咩都睇唔到。呢啲都可以又開一集講下，究竟睇唔到係咪就係做唔到催眠啊？係可以講嘅，好多嘢可以講到嘅，其實。好，咁我哋又再下一集再見啦。拜。